又見面啦！喂，hello Daniel。Hello。喂，有冇識講廣東話嘅朋友啊？我哋講廣東話好唔好啊？時間過得真係好快喎，舊年見，又喺 GG Show 見到你啦。咁你感覺呢一次同上一次有咩分別啊？係好似越嚟越犀利喎，越嚟越多人，即係令我好開心嘅，因為都代表喺大陸車嘅文化就越嚟越成熟嘅。哇！其實都應該好感謝你，因為你舊年嚟到之後咧，令到更多人關注呢個 GG Show。係啊。咁據我所知啊 ，Daniel 話呢次你係作為 Innocent 嘅形象大使嚟參加呢次活動嘅。咁好多朋友都想知道，你究竟同佢哋係點樣結緣嘅咧？其實我識 Michael 好多年㗎啦，起碼5、6年啦，即係幫我包咗我嘅GT3。OK， 嗰個問題啦。咁我哋都知道咧，你嘅品牌 Student Driver 已經喺國內又開通咗好多嘅社交平台，係咪咧？嗱，你嘅新車啦，400Z啦，係咪先？都有好多車迷關注嘅。咁接落嚟 Student Driver 喺國內會唔會啲咩新嘅活動咧？即係嚟緊，我哋會出多啲衫啊，多啲活動啊，希望但係慢慢嚟。好，咁好，非常開心再見到你。OK，感謝晒，拜拜。Thank you。OK，thank you。